其實我每次嚟到睇中海啲樓咧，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佢真係好懂得花心思去研究而家嘅購房者嘅心理。你睇下佢呢個單位125個平方，你睇下個廳幾大，係咪啊？你呢間房佢係 book 咗嘅，咁但係咧，你人多嘅時候，你又可以揀間翻房出嚟，你唔需要話憂愁係3房定4房，呢個你可以揀，係咪？配備嘅中央空調啊，嗰啲全部交樓標準嚟嘅，包括我哋呢一啲而家現時最流行嘅 LDKG 嘅半開放式廚房，都係直接交樓俾我哋嘅，係嘛？而且咧，佢可以做到所有房同埋連個廳咧，都係向住我哋陽光面，即係南邊啊。咁所以話我哋係唔需要去考慮呢間房呢個單位係向南向北嘅，佢成間屋都係向南嘅。跟住我哋嘅洗手間咧，佢嘅特別係主人房嘅洗手間設計。佢係洗手間係唔對住床嘅，佢係喺廣東呢一邊係研究晒廣東呢邊嘅消費者嘅心理嘅。同埋我哋頭先過嚟嘅時候咧，外牆喺度做緊呢個防水測試啊。你嘅從佢嘅設計啊，同佢嘅一個建造工藝同埋佢而家準備驗收嘅態度嚟講咧，中海佢係值得我哋嚟睇一睇嘅。有啲咩意見嘅可以喺後台話我知啊，或者講666之後拿資料。